咁其實咧主要咧呢個單位咧係比較特色啲，佢個牆身咧保養咧都係算係唔錯嘅。我覺得呢個咧好有啲空中別墅咁樣嘅感覺。地板整過㗎，聽下啲聲音質素都唔同。唔係原嚟發展商交付嘅咁樣，影唔影得出個細節咧？呢間房間咧都有成10個平方咁闊噶啦。好多買天台咧，買呢啲特色戶咧都係咁樣。呢啲咧係全送嘅。噔噔噔噔，哇！呢邊咧呢個咧天台真係好大好大呢個天台。其實呢個單位咧，我覺得即係佢嘅橋高啊6米幾闊啦，再加埋有埋私家嘅天台啊，你可以自己咧即係整一整咧，其實咧係好靚仔嘅。Hello， 大家好，我係美麗啊。咁今日咧嚟到咗十里銀灘3期海悦灣呢一度咧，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小區嘅內園花園，正唔正？食飽飯咧，嗱小朋友喺呢度跑嚟跑去，嗱老人家喺呢度，幾開心啊！呢度咧大家帶埋狗仔咁樣落嚟啊，幾舒服。哇，大白狗，你睇幾開心。哇，我有點怕你，我害怕，不是我有點害怕。嗱，今日咧帶俾大家一套咧稀缺單位、複式單位，住洋樓養番狗，有天有地。我哋咧上翻樓上去睇，其實咧我唔係驚狗。其實咧，我係怕佢咬我。嗱，我哋咧上到翻今日呢套特色單位，再同大家嚟見面啦。OK， 咁而家咧嚟到咗我哋呢個單位呢度，頭先咧真係俾隻狗嚇親㗎。哇！頭先咧我上嚟嘅時候咧，見到一隻狗好得意啊，佢識得自己搭 lift 落去喎，哇叻到鬼咁。不過咧呢啲咧只能作為觀賞嚇。我哋咧今日咧睇緊呢個單位咧係109平嘅。咁嗱呢一度咧有個入戶花園，咁其實咧呢度咧業主咧冇過嚟呢度整到呢一個風窗啦嚇，所以其實呢度咧如果後期有需要咧可以自己加翻。呢個咧係個特色戶嚟嘅，天台私家使用嘅。後期有需要咧轉翻密碼鎖都係 OK 嘅。109平方做到咗4房嚇。咁嗱呢度咧廚房咧冇咩特別嘅呢個廚房咧冇開到嗰個爐頭。咁嗱呢個抽油煙機咧後期都需要換一換噶啦。咁呢度咧星盤啦切菜個位。咁其實咧主要咧呢個單位咧係比較特色啲，佢個牆身咧保養咧都係算係唔錯嘅。我覺得呢個咧好有啲空中別墅咁樣嘅感覺。所以我頭先講咧有天有地。我再補充多一句嚇，頭先咧我只不過比較驚寵物，唔係話寵物唔好嘅意思啊，咪等陣間又有人喺評論區鬧我啊！嗱呢度咧睇下山景，大家可以睇下田園景。呢度咧白色呢座樓咧就係我哋呢個海悦灣對出嘅呢個阿婆角中心市場。喺呢度咧呢一座咧自己行出去咧就可以見到大排檔啦、煲仔飯啦、牛肉湯粉啦、買餸啊，入邊咧有幾十個檔口。哇！呢度有黃昏晚霞啊！嗱，影唔影得出呢個感覺啊？可以。呢個就係晚霞。隔離呢個單位咧，嗱個業主咧整咗呢個叫咩啊？呢個叫陽光棚。我哋呢個單位都可以加翻嘅。嗱，似咁樣咧，嗱嘅感覺幾舒服嚇。睇下樓下咧有2間房嘅。呢度咧睇內園園景嘅。
呢度咧對住翻個景咧就係迎海。嗱，遠處咧有少少嘅海景睇下。呢度咧主要望到三期嘅海月灣嘅泳池啦，可以望到迎海嘅泳池啦。咁呢度咧行出去小區後門咧就係迎海啦，可以喺迎海上車又得，或者喺海月灣落車都得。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喺海月灣嘅。呢間房間咧地板整過㗎，聽下啲聲音質素都唔同。唔係原嚟發展商交付嘅咁樣，認唔認得出個細節咧？呢間房間咧都有成10個平方咁闊噶啦，擺翻啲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呢啲全部業主啲雜物嚟嘅，後期佢都要搬走啊。呢個冷氣咧有啲歷史噶啦嚇，呢個冷氣估計仲大過我。咁嗱，呢度咧個燈咧壞咗嘅，廁所咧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可以影一影俾到大家嚟睇，我就唔入去啦嚇。樓梯底呢度咧，我見過有啲業主咧喺呢度整一個書房，或者用嚟擺放雜物，應該都係1.6米左右，1.65米左右，暴露咗自己嘅身高。嗱，呢個 L 型嘅山景房，呢度咧都係睇翻個景色比較正啲，而且咧佢呢度咧特色戶嚇，業主好多呢啲快遞呢度呢個樓梯咧，嗱呢啲咧唔係搭出嚟嘅，呢啲咧係石膏嚟嘅嚇，呢個係水泥嘅。嗱呢種咧扶手咧都好多穩陣啲，我好中意呢個啊！你有時坐喺呢度咧，欣賞下呢個景都唔錯，開揚啊！噔，跟住喺呢度，喂，上嚟啦，係咪？睇呢度感覺，其實咧買呢啲複式咧，真係可以實現到咧，真係你一家人嘅生活。嗱，呢度咧係樓上嘅房間如果係即係情侶嘅，可能唔想同父母一齊共用一層嘅，咁你可以喺樓上。呢度咧有一個洗手間嘅，或者父母瞓樓上都得，因為佢呢度咧有天台可以整下呢啲花園。我頭先點解講咧可以做到4房咧？因為呢個咧係一個陽光房嚟嘅嚇。呢個咧你唔做房咧，你就整一個空中嘅施展嘅空間，即係擺啲台凳喺呢度整一個自己嘅園林天地。咁如果你想要搭棚想要似隔離咁你試啦，對面啦，呢度咧好多都搭咗棚嘅，好多買天台咧買呢啲特色戶咧都係咁樣。呢啲咧係全送嘅，當時買嘅時候業主係有加咗，明㗎啦嚇，唔講太多，費事又俾人鬧。嗱呢度咧。噔，哇！呢邊咧，呢個咧天台真係好大呢個天台呢度曬衫曬被係咪？整啲植物都幾好嘅。嗱呢個咧行翻過嚟咧就隔離㗎啦嚇。呢個行翻過嚟隔離隔離咁樣擺啲凳台凳咁樣喺呢度。哇！呢個幾犀利，人哋仲搞埋嗰個燒烤爐不過肯定又會有人會話點解你話係私家使用？咁其實基本上都係樓上嗰戶用嘅到時候可以即係圍翻起身咯，圍翻起身會好啲。咁呢個單位咧總價唔貴嘅，588000嚇。翻到呢個單位咧，同大家計下啦嚇，588000除翻109平，咁就係5394蚊，即係5540蚊一尺，2層喎，複式喎，買一層送一層喎，淨係計咗你一層嘅面積嘅啫喎。其實為到翻咧，其實呢個單位咧，我覺得即係佢嘅挑高6米幾闊啦，再加埋有埋私家嘅天台你可以自己咧。即係整一整咧，其實咧係好靚仔嘅。咁似我哋呢啲露台改造咧，
即係咧你係要整噶嘛，嗱似人哋咁樣整下呢啲，係咪？啊，改造下，啊咁樣鋪啲通鋪出去，跟住擺兩張凳，整啲花咁樣。呢啲嘢咧要幾得意，兩隻狗仔咁樣，係咪？不過咧，買天台呢啲人咧一定要勤力嘅，做衞生嘅，唔係咧似我呢啲大懶豬咧係整唔到嘅。睇啦，咁樣整下，哇，幾舒服，正啊！我有個業主咧就買咗呢一個單位，佢話佢好中意整花啊，整呢啲，咁樣整下其實幾舒服，係咪？真係舒服。你係咁樣搭個棚啦，咁樣整一個棚咁樣出嚟，要打理，係咪？咁樣整出嚟，哇！有個小朋友喺呢度玩都好開心啊！呢個單位咧，目前嘅情況就係咁樣嚇。廁所個燈壞咗啦，同埋呢度有個燈壞咗嘅，咁呢啲都係細問題嚟嘅。總價588109平，其實最盡可以做到4房。咁嗱，你如果唔當使用嘅房間嚟計，你當3房啦嚇。咁嗱呢度咧2個廁所，樓上咧都有個廁所嘅。咁你隨時咧呢度咧唔使話一定要落樓梯，你先至會有廁所用。所以其實呢個單位我覺得都係算係方便嘅。稀缺性單位，識欣賞嘅人就會識欣賞，唔中意嘅人就會唔中意。所以其實複式單位係比較小眾啲嘅產品。喺十里銀灘嚟講，亦都係非常之有稀缺性嘅。咁上次咧有鋪咗幾個單位咧，基本上係放一間賣一間，同埋咧呢個單位咧真係好抵嘅，比較舒服嘅。咁如果係中意嘅粉絲朋友嘅話咧，可以約個時間咧掃一掃我哋屏幕上方嘅2個 QR code，或者直接打電話預約美麗咧嚟睇樓都係 OK 冇問題嘅。咁今期嘅呢條片我哋介紹呢度，下期再見，拜。